各位朋友，上次我哋拍咗一個片咧，係講解點樣申請居住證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會繼續想講下點樣申請醫保啊。我諗呢樣嘢對我哋嚟講都幾重要，係咪啊？嗱，有兩種醫保嘅，我哋申請呢種叫做城鄉居民醫保。點解咧？係香港人只可以申請呢種嘅啫。記住一檔喎。嗱，醫保咧有咩好處咧？一年俾一次錢，幾百蚊嘅咋。咁咧可以包括有門診嘅服務喎，報銷包括咧係5至7成嘅費用㗎。住院啦，如果呢啲危重嘅病可以入院都係計嘅。第三係啲急症啊，如果你突然間唔舒服去三甲醫院咧，都係計得到嘅。跟住我哋就講下點樣申請醫保啦。嗱，要有回鄉證，亦都有居住證。咁咧佢係每年9月1號到12月31號就辦理嘅。咁咧記住喎，帶齊啲嘢咧，可以線上可以線下度做嘅。咁樣交咧要交全年嘅保費嘅。嗱，可以線上做係點做咧？我哋喺微信度揾中山醫保呢幾個字，跟住就撳微網站，跟住就再撳參保繳費，跟住仲要撳城鄉居民參保登記，跟住撳允許。嗱，逐個步驟，如果你跟住呢條片咧，應該唔難嘅嚇。確定，跟住開始咧喺嗰個辦理須知咧就要即係剔啦，然後就撳開始辦理，跟住做下一步啦。咁撳完下一步咧，佢又會出好多嘢嘅喎。呢度有啲內城，呢度揀區域嘅，咁呢度睇翻你自己住邊度咯。中山嘅東區啊，咁要打入地址啊，同埋你嘅參保年度，咁你一定係做下一年度㗎啦。咁咧你記住，你揀居民一檔，我哋只可以揀一檔嘅啫。跟住咧就要上傳我哋嗰個居住證。正面同埋反面都要嘅，要影相同埋要上傳。咁呢個就係線上辦理嘅方法。嗱，可能對有啲長者嚟講都有啲困難，係咪啊？咁你可以考慮咧，就用線下嘅方式。記住佢個好處就係佢唔理你嘅醫療記錄㗎，你本身有長期病，你都可以參加嘅。嗱，線下去邊度辦咧？我哋就揀咗去中山市嗰個總部博愛6號，即係會展中心嗰度辦。咁佢有辦公時間嘅1至5。咁咧可以線上預約就最好啦，但我哋見過有啲人唔預約咧，去到咧即刻預約都預約到過，所以大家可以考慮啦。咁咧嗱，點樣用雲預約咧？又係要喺個微信裏邊做㗎啦。咁同埋咧做完之後咧，你仲要申請一張咧醫保卡㗎，或者叫社保卡啦。咁要去銀行度補辦翻嘅，因為我哋就算有銀行卡咧，我哋嗰張都唔可以用嚟做醫保卡嘅，需要再辦過一張證㗎。咁嗱，點樣約咧？呢個雲預約又係記住喺大陸乜嘢都用微信㗎啦。咁你喺中山雲預約度撳啦，就要揾市政務中心。咁咧你撳咗入去咧，佢就會出示網上預約呢幾個字。咁你就再要撳網上預約，跟住咧佢有一個預約須知嘅，即係要你睇啦。你當睇完，咁你係撳確定嚇，等5秒你就撳當睇咗啦。好，跟住咧事項預約要揀啊，跟住就揀醫保綜合業務，係咪好多嘢揀啊？唔好怕煩，跟住慢慢做，跟住揀日期時間。記住揀下一步，咁你填晒你個人嘅資料，即係證件號碼啊、居住地址啊等等等等咧，咁你就撳咧遞交資料，冇幾耐咧，其實佢就會覆個日期俾你㗎啦。咁咧你可以首先去申請一個醫保，再去辦嗰張社保卡都得嘅，得8間銀行可以做嘅啫。中國銀行一定得啦，建設啦、交通啊、工商嗰啲都得嘅。不過啲人話俾我哋聽，最快係中國銀行。嗱，要去咧影相嘅又係，咁你要同嗰個鋪頭乾講，我係嚟申請社保卡嘅，要有張回執。記住大陸所有嘢咧都有張回執，即係收據。其實你張相佢透過個回執可以攞得到㗎啦。佢俾張回執你千祈唔好唔見。你去到銀行咧，你都會交呢個回執嘅。跟住講點樣申請個社保咧，你就去呢個中山市政務服務中心又攞籌。咁咧記住有張表嘅，咁你就可以有個 sample， 有個樣板咧俾你跟住填，你可以跟住嚟填嘅。當啲資料就係你自己㗎啦。咁咧記住帶齊證件，即係回鄉證啦、你嘅居住證啦，同埋嗰個社保卡嘅回執，填好張表咧，聽到自己個籌號就去辦理啦。咁交張表格俾佢，佢睇下冇錯，冇錯啦，佢就會教你咧打開嗰個微信嘅月稅通，咁咧就要去繳費啦。記住你一定要肯定自己有錢喎，咁你就可以咧開通嗰個付款嘅功能啦，就
就令到自己咧可以繳費啦，搞晒啲醫保咧就可以去辦張社保卡㗎。其實我哋就去咗中銀啦，即係利和廣場隔離嗰間總行啊。嗰間點解我哋去咧？佢哋話1日之內可以辦到俾你，即係唔使再去多次啊。同埋佢哋好熟手啊，因為咧其實個過程都幾複雜嘅，好多嘢做㗎，所以你一定咧要揾一間熟行嘅。因為我哋去咧其實都等咗少少時間啦。咁因為咧你嗰張銀行卡咧係專係要嚟做社保卡嘅，當然都係你嘅提款卡。咁裏邊亦都係將來攞嚟交呢個社保費用㗎。嗱，我哋申請完社保卡咧，亦都可以申請埋中山通嘅 IC 卡，就可以免費搭巴士㗎。至於點樣做咧，我哋可能下一集再講，因為呢集咧都相當多資料，希望咧都幫到大家去申請醫保。年紀大咗啦，身體自然有唔同嘅毛病。國內而家嘅醫療比起以前咧，其實真係好咗好多。佢哋啲藥當然同香港嘅藥唔同，但係其實而家國內都係一個出藥嘅大國嚟嘅，所以啲藥個性質都唔差㗎。所以大家都可以認真考慮，當你要長期喺中山居住嘅時候，一定要做埋呢個居住證啦，做埋個醫保啦。呢個都係保障我哋有咩頭暈身㷫，你唔使下下返到香港睇症咯。好，希望啲資料都幫到你啦，拜拜。